and the real virgin please step forward and also raise their hand? This dude over here with the anime, somebody f that guy? Somebody, there's a chick that f that dude? That guy got laid? Oh, bro, if I'm all of you right now, I'm jumping up and down for joy, because there's hope for everybody. 最近呢，我都收到風呢，有一個好鉗嘅朋友呢，佢竟然出到 pool 啊！即係我唔係想歧視佢啊，但係從客觀嘅條件嚟講呢，竟然有女仔啃佢呢，我係有啲戥個女仔心痛嘅。吓，唔係啊話，咁你都啃得落嗰種咯。咁但係呢，呢件事呢，就教識咗我一個道理，亦都俾咗我一個好大嘅信心，就係無論你認為你自己幾咁廢，或者覺得有啲嘢係點樣冇可能都好啊，其實呢，點樣呢，都有啲機會嘅。就有啲似唔知大家有時會唔會留意呢？有一啲明星啦，唔係好紅㗎咋，唱歌跳舞亦都唔係話特別出色，但係呢，佢都可以上到紅館嘅喎。當然啦，依家啲人會話紅館嘅門檻呢就冇以前咁高啦。咁但係即係有啲明星你會心諗嘅，吓佢都上到紅館，唔係啊嘛，嗰種感覺咯。咁實在呢，好多嘢呢係咪成就得到呢？未必係真係所謂一啲客觀嘅因素所導致嘅，好多時咧都可能係取決於一股我哋睇唔見嘅力量咯，而呢一股力量咧就係吸引力法則咯。喺吸引力法則嘅世界入面咧，冇嘢係冇可能嘅，冇嘢係成就唔到嘅，爭在係講緊你敢唔敢要嘅咋。宇宙咧係無條件咁樣支持你，宇宙咧或者神啦，佢淨係識講一隻字嘅咋，就係個 yes 字咯。你話啲嘢冇可能噶，冇希望噶啦，絕望噶啦，咁個宇宙就會同你講係啊，啱啊，冇錯啊，啲嘢係冇可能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調翻轉頭咁講，你話唔係嘅，我都有啲機會嘅，我都可以做到啲嘢出嚟嘅，啲嘢都有彎轉嘅，事情冇諗到我咁差嘅，或者有啲方法可能我未知啫，我知咗我就會做到噶啦。或者就係你話唔係啊，其實我係值得豐盛富足噶，我係值得被愛噶，啲嘢都可以係好容易咁樣就搞掂噶啦。咁然後如果你真係咁樣講嘅話呢，宇宙都只能夠係同翻你講個 yes 字咯，即係話你講嗰樣嘢衰又得，你講嗰樣嘢好，個宇宙都係會成全你嘅啫，就唔係好似呢嗰啲宗教祈禱咁樣，覺得咧喺個天上面咧有個阿伯，即係嗰個天父啦或者神啦，就會喺度審批你嘅祈禱，睇下你嗰個祈禱咧夠唔夠誠心先，或者咧就係合唔合乎啲咩準則先，然之後佢再決定批唔批你咯。唔係咁嘅，你噏乜佢都會批嘅，宇宙就係嚟成全你嘅願望嘅。咁所以你一方面可以用一個好負面嘅方式嚟用呢個機制，同時你都可以用一個好正面嘅方式嚟到運用呢個機制咯。只要你係人就得噶啦。咁成日咧，我自己覺得咧最煩或者最睇唔過眼就係有一類朋友，佢會點諗呢？佢可能會覺得係我明你講吸引力法則啊嘛，我知啊，同頻共振同質相吸啊嘛，講乜都成真啊嘛。咁其他人可能得嘅，但係唯獨我呢，因為我個背景，因為我嘅成長，因為我嘅創傷，因為我呢樣，因為我嗰樣，所以對我嚟講係唔得噶，對我嚟講係難啲噶。咁其實呢，好多時呢類朋友，當佢咁樣講嘅時候，佢冇察覺到一樣嘢，就係其實佢咁講嘅話呢，係好自大嘅，即係話 OK 好啦，呢個法則咧係適用於呢個世界上嘅所有嘅人嘅，唯獨喺佢身上係唔 work 嘅啫。佢自己將全世界嘅人同佢自己分離咗。咁其實喺宇宙眼中，大家都係一樣嘅啫，唔理你咩身份、咩出生、咩國籍、咩種族、咩性別，總之你係人啊，你就能夠掌握創造嘅三大工具，就係思想、言語同埋行為。你有一個點樣嘅思想、言語、行為，你就會有一個點樣嘅人生結果咯。咁我哋要做嘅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轉台，將你嘅思想、言語、行為模式啦，亦即係話你嘅震動頻率啦，調校到同你心目中理想版本嘅嗰個自己一致就得噶啦。即係話就好似當正你已經擁有咗你想要嘅嗰一樣嘢，或者你已經成功咗，成為咗你想成為嘅嗰個人，咁樣去生活咯。每一個人都係自己人生嘅創造者嚟嘅，只不過吸引力法則令人最難接受嘅嗰個位就係，即使喺你生命當中負面嘅事情出現咗，其實嗰個問題係喺你身上咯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對於呢個運作方式咧係好抗拒嘅，會話唔係，唔關我事，係佢嘅問題。
係咁，當然可能未必完全係你單方面一手造成啊，但係點樣都好啊，事情喺得你面前出現，你唔多唔少都可能係有啲責任嘅，即係話可能你同嗰個當事人啊係 co-create 共同創造咗呢個場景出嚟咯。咁唯有你真係將個責任放翻喺自己手上，你先至能夠攞翻你人生個掌控權嘅。你一味喺度抱怨話啲嘢唔關我事啊，係佢搞到我咁啊，咁你咪即時變得無力咯，即時將力量放咗喺個外界手中咯，咁啊注定冇運行嘅。無論我哋相信啲乜嘢都好，宇宙都只係會成全我哋嘅咋。比較常見啲嘅負面信念呢，就係成日覺得好嘢冇自己份咯，冇男人或者冇女人會真心中意我噶，或者會覺得賺錢好難噶，或者會覺得唉，我體質好弱噶，我成日都病噶。咁宇宙咪又喺度同你講好啊好啊好啊，咁你體質咪好弱咯，你咪成日都病咯，感冒咯，傷風咯，流鼻水咯，好多嘢呢，真係睇你自己點睇嘅啫。你真係相信咗你自己體質差、身子弱嘅話，你個身體係會配合你呢個信念嘅。但係如果調翻轉頭咁講，你話我係強壯嘅，我係健康嘅，我活力充沛嘅，我老虎都打死幾隻嘅，咁宇宙都係淨係會同你 say yes 咯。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宇宙支持你嘅程度係去到呢個地步嘅。你話你自己唔被愛啊，你唔被 support 啊，佢都會照 support 你咁樣諗嘅。所以呢，換句話講呢，如果用與神對話呢本書嘅講法呢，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係神嚟嘅咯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自己人生嘅創造者，我哋就係個因啊。咁我哋要喐要改嘅，當然就係個因先啦。你係咁搞個外在物質實相呢，其實都冇乜用嘅。即係如果你一日到黑相信賺錢好難，賺錢好難，賺錢好難，你嘅思想言語行為自然就會配合呢一句說話咯。咁你得出嚟嘅結果咪真係會賺錢好難咯。咁呢啲信念好多時都係來自於原生家庭啦、社交媒體啦，或者係個社會。人長大咗之後呢，要自己去識得分辨咯。乜嘢信念對你嚟講係有利嘅呢？乜嘢信念對你嚟講係冇乜用嘅呢？咁自己要識得作出一個篩選咯，就唔好呢人哋講乜你就信乜，因為無論你講咩都係啱噶。你話你嘅人生會好悲慘嘅，係絕望嘅，注定成世冇運行嘅，我永遠都放低唔到噶，我條命係苦噶，係啱噶。你話點就點噶啦。咁但係同一時間你可以話我如釋重負，我輕鬆自在喜悅，我放下心頭大石，我原諒自己，我原諒過去，我迎接美好嘅將來，我會過得越嚟越好，我身體會越嚟越健康，我會越嚟越踏水，我值得豐盛富足，我生命係好有價值嘅，我值得被愛，好多人都好中意我，好多人都重視我，咁都係嗰句咯，你都係啱噶。所有嘢都係睇你點睇嘅啫，就會造成一個點樣嘅結果出嚟咯。從來都冇人對你唔好，係你自己對自己唔好。咁即使有陣時可能喺生活當中真係會遇上一啲唔係咁順利嘅事，或者唔係咁愉快嘅事啊，咁值得呢，我哋都可以俾自己呢去練習一句肯定句：凡事發生皆有利於我。即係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啊，最終都係為咗我最高嘅益處嘅。即使我當下好痛苦，我睇唔到呢個好處都好，我都堅持咁樣去相信，堅持去咁樣睇呢件事先。咁你放長雙眼睇，你遲早係會攞到呢件事帶俾你嘅禮物嘅。你會知道點解呢件事會發生，同埋佢真係最終呢，其實對你成個人生嚟講呢，可以話係一件好事嚟嘅咯。宇宙存在嘅目的就係要成全你嘅願望。好多時問題唔係咩顯化唔到啊，係我哋伸隻手擋住咗啲豐盛啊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放低隻手咯，放低呢啲負面信念咯，讓呢啲豐盛富足留翻落我哋生命嗰度咯。原來最大嘅問題就喺自己身上，自己用一個點樣嘅觀點角度去演繹緊嗰件事，同自己講緊一個點樣嘅故事。咁如果你願意同自己講一個全新嘅故事嘅話，呢個故事係會點嘅呢？